咁咧就會由下邊一啲你哋危來馬面又好，或者鬼差又好咧，會帶翻佢上嚟嘅。咁好多時咧，有啲人咧就話聽到屋企人會暈咧，就會有鎖鏈聲係真嘅。咁咧就係會有一啲帶翻佢上嚟咧，就翻嚟屋企咧就見一見啲親人啊，或者係食翻佢中意食嘅嘢。咁所以咧講拜拜係啦，冇錯啦，即係其實見埋佢咧，佢呢個魂頭走噶啦。呢個魂頭係唔會再出現，去應該去嘅地方。係啦，咁呢個魂頭就唔會再出現噶啦。咁佢上嚟咧，呢個就好有意識嘅呢一個。咁所以咧，你話係咪嗰一日係你哋話係7日咁樣見到個雀仔，係咪真係佢個靈魂咧？我唔夠膽話好強烈去否定，但係咧就回魂咧就唔係咁樣回魂嘅。咁你話係唔係真係佢？因為咧一般嗰啲雀仔咧會見到火會走噶嘛。我見到人都會走。係咯，但係我哋3個人喺火堆嗰度燒緊嘢，佢企喺個火隔離，真係好奇怪咯。咁有時就好多巧合嘅嘢嘅嚇。咁但係我又唔可以抹殺話一定係佢，但係靈魂又未必可以去到個雀仔嗰度去睇翻嚟，有啲又話變飛蛾咁，但係即係喺我哋學法之中係即係冇接觸過話呢樣嘢可以變呢樣嘢，我亦都唔夠膽唔講出嚟話，佢一定係已經係個靈魂附咗落去同你講一聲拜拜。咁但係我唔能夠即係有一個即係好證實嘅嘢證實俾你，咁我唔夠膽咁講咯。多謝晒你先啊，陳小姐。好，唔該晒。多謝你。咁咧嗱，其實喺呢個時候咧，我又有另外一啲問題想問啊，師傅。有一位聽眾阿強，咁佢咧就話佢喺12月嘅29同30號咧凌晨見到一件怪事，咁想問下我哋其實係乜嘢嚟？咁係咩嘢咧？就係話佢喺天水圍嘅地方住嘅，咁就係佢個屋企就向住濕地，咁應該大概係東北邊啦。咁就話咧，佢嗰晚咧大概凌晨4點鐘左右啦，咁佢就係望出去街外邊，見到好大霧。最初係有少少霧，但係突然間即係好快就變到好濃霧。咁佢變到好濃霧之後咧，佢話最驚嗰樣嘢係睇住啲霧由白色變咗做血紅色，好耐都唔散。咁佢自己住30樓啊，咁佢望翻去就係一片紅海咁。係，咁佢就話，即係佢自己都搞唔清楚究竟呢個係一個天文現象啊，定係真係一啲咩靈異嘅事嘅。好深啊！係啊，好恐怖，好深啊！阿 Yuli 有冇見過類似嘅嘢？我冇見過。冇見過。係。除咗落雨之前。落雨之前。係啦，個天就會紅。係咯，即係你話係咪一個去到近之後做一個通常去到凌晨去到之後做咧，就會去到一個最黑，跟住咧就會開始光啦嚇。咁你話係咪去到咁嘅情況咧？咁我又唔知啊，因為佢話到4點幾應該就未到啊，應該去到5點幾。同埋前一排咧，你知幾凍噶啦，同埋好早都未會光嘅。咁我諗都抹殺埋呢種情況。咁但係你講得呢種情況咧，就係如果現實中咧就都幾難會有咁嘅情況。咁即係話，如果唔關現實嘅天氣變化嘅事，咁即係話自己有事。即係佢自己可能係啦，佢自己有事嚇。咁即係有好多嘢咧，就係人哋未必睇到。咁如果你成日去見到嘅話咧，就可能會係自己本身係有啲問題。我諗阿強咧可以即係留意一下，你仲會唔會有機會再見到同樣嘅情況發生啦？呢個第一樣嘢。第二就係其實我自己都查過少少資料嘅。啱啱12月29號同30號咧，應該係農曆嘅14、15嚟嘅。即係應該月光最強嘅時候啦。嗰個月裏邊，我自己又咁睇，我嘗試用一個即係科學啲嘅角度諗。日落嘅時間其實大家見到啦，太陽光打斜射就紅噶嘛，周圍其實月光一樣嘅啫。因為啲光偏射嘅時間，佢穿過大氣層，要穿過好長嘅氣層啊。咁變咗短波長嘅光，藍啊綠啊嗰啲就唔見咗，
剩翻啲長波長嘅光就係紅啊橙啊呢啲光線。咁其實我有嘗試過去揾下，其實嗰晚個月光喺邊個位，幫我揾唔到。即係如果揾到個月光嘅位，就會知道其實當時啲光係點樣樣。咁我相信啦，其實我嘗試用一個咁嘅解釋就係、是，啲光如果真係到即係嗰個時間，如果佢睇到個月光咧，其實即係話可能啲光只係偏射，而水點反射翻啲光出嚟，而變成紅色。因為如果講到話係有陰靈咧，佢又唔需要做呢啲嘢，唔需要做到咁大陣仗。咁你又有神嘅，咁啊除非係七色彩霞咁樣搭落嚟去你揾你嘅啫。咁但係亦都冇咩必要啦。咁所以咧就可能都係一個天文現象啦。我諗阿強唔使咁驚嘅，真係唔使咁驚。即係同好多師傅都咁講噶啦。其實尤其是香港咧，人口密集咧，冇乜鬼嘅，好難見到鬼嘅。又唔係咁講。OK， 即係師傅你當然會記得多啊，你係專家嚟。咁但係即係絕大部分嘅情況，好多時係我係自己疑心生暗鬼而造成嘅一啲現象嚟。我又唔係咁樣睇法嚇。咁我又覺得係因為咧就我哋道教咧就有某一段時間咧就因為戰亂嘅問題咧，就令到佢係嗰種文化咧就好亂啊。咁咧就同埋咧個商機處處，因為個道教嗰個有能力又得啦，同人哋化啲嘢又得啦，或者做啲嘢又得啦，咁個即係太大嘅商機，咁就令到好多人咧用佢係愛嚟譬如係人哋叫你去廟拜神都冇人叫你拎個觀音翻去就叫拜觀音噶嘛，係咪先？